OK 先生，你話望住呢片海，假如呢片海咁靚，又要一套房，佢又要南向嘅，咁啊要南北通風嘅，又要南北對流雙陽台嘅，然之後又唔要西曬嘅，得唔得咧？就呢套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我係惠州國日得入順利走幾東。大家好，我阿寧。頭先阿寧咧都講咗有啲呢套房嘅一個特點出嚟嘅，所以咧我哋都喺度再着重咁介紹翻。咁我哋成個十里銀灘咧，你想要一線無敵海景，然之後由南向由南北對流嘅，唔要西曬嘅，就係得呢啲半島嘅一棟或者係61棟、62棟但係咧就61棟咧都係有遮擋，所以咧就冇。如果係完全冇遮擋咧，就係1棟同埋62棟呢兩棟嘅149先係呢隻我哋頭先所講嘅呢個需求，南北對流向南，然之後無敵海景，一線無敵海景冇任何遮擋嘅就係呢啲咁嘅單位啦。所以咧我哋今集介紹呢個咧就係呢個維港半島62座嘅呢個141單元嘅1401平方嘅呢個積跟住睇翻層樓先。係呢個大陽台，反正咧就高過你幾多就唔知。149咧，佢亦都係做到一個超大露台嘅咁入到嚟嘅話，佢個廳咧就相比呢個193嘅咧就會細少少，但係都係夠用嘅，就好擺啲嘢。咁個客廳個飯廳咧就基本上係差唔多大細係嘛，然之後就再睇翻個出邊個生活露台。呢個生活露台咧，呢個生活露台咧，因為佢嗰邊咧正對住南偏少少東，所以咧背面呢度咧就對住啲房啦。咁呢度咧唔係一個主要嘅景觀陽台。係啦，但係咧可以做到通風嘅，因為佢啲樓間佢好闊，唔密。依家係好通風嘅。咁廚房呢幾件套全部都做好嘅。跟住咧灶台都開埋。係啦，係咪？仲有個大雪櫃位，呢個3門雪櫃位走唔甩啦。咁我哋又再睇翻入門睇翻啦。呢個咧就係兩梯3戶人家嘅，兩梯3戶人家。我哋嗰邊係211，呢個係115，呢個係149。所以亦都講下呢個115啊。呢個115咧，佢就係成個十里銀灘南向望一線海景嘅3房2次單位嚟嘅，就係呢個62座嘅一單元嘅02單位就係啦。咁我哋就再睇翻屋入邊。咁呢度咧就係有翻個走廊位咧就好闊嘅，然之後呢邊我哋睇到個燈位，係嘛，多好多出嚟，可以做成排啲櫃咁做過嚟。係啦，入邊個走廊都仲係好闊嘅，有幾多都可以放啦。係。入到嚟呢個就係一個細房，咁細房出邊嘅話咧，同樣都係有樓遮住嘅，有樓遮住係咪？咁客廳、餐廳咧，我哋頭先都介紹過噶啦。呢個我哋依家現狀睇到呢啲咧，就係現樓交付嘅交付標準嚟嘅。呢啲灰色嘅牆啦，同埋呢啲背景牆啦，呢啲岩板。
同埋呢個吊頂天花吊頂咧係做咗噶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呢個6期維港半島佢嘅層高咧係去到3.15米嘅嚇，係比普通嘅2.9米嘅話要高咗25公分嘅，即係高咗咁多。所以咧豪宅標準都係唔同嘅，係嘛？因為依家賣樓同以前唔同啦，依家賣樓係睇邊套就可以買邊套，就係咁樣嘅。所以大家睇樓嘅時候咧，亦都要睇仔細啲，有咩唔滿意嘅及時提出嚟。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咧就係亦都係向南嘅一個次臥。咁呢間房咧就係可以通出呢個露台嘅，亦都係瞓喺張床上邊咧就可以望到咁靚嘅海景啦。房嘅對面咧就係呢個公共嘅洗手間，係呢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入邊就比較污糟嚇，未用過，未開所以係啦，未開缸未沖，係啦。但係佢嘅距離呢啲間距係好闊嘅即係冇壓力沖涼。上邊呢個天花上邊啲鋁扣板咧都係做好咗嘅。沖涼冇壓力嘅大鑊咯，即係啲水流都沖唔入啊！一個小小嘅洗手台啦，係嘛？跟住再睇翻呢邊咧，就係向北邊嘅一個細房，一打開嘅話，亦都係通風嘅，涼爽嘅。咁我哋就再睇翻呢間房大細咧，都差唔多有10個平方差唔多噶啦。咁呢啲飄窗位咧都係贈送咗嘅，再睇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咧夠闊落嘅，夠大，然之後飄窗位都係全部贈送咗。望出去嘅話，亦都係一視無敵海景，望山景、望橋景，瞓喺張床，隱私度係咪非常高咧？冇人可以望到你，係嘛？即係除非人嗰啲唔知軍事望遠鏡先可以望到啦，對面。再睇翻呢個就係佢嘅主人房嘅一個套廁，3段式㗎啦。呢個洗手間你要重點咁睇下佢，因為我覺得一層樓如果有2個洗手間咧，係真係住得會舒服好多。3摺疊嘅呢個門一打開嘅話，通風可以做到對流一樣，係嘛？成間屋有冇發現啊？觀眾朋友係冇一個地方係暗嘅，成間屋都係採光係非常光猛嘅。然之後打開嘅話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係通風涼爽光猛嘅。咁攝影師你再推下鏡，轉頭我哋再講下呢層樓依家究竟賣緊咩價格？層樓展示俾大家啦，即係呢層樓入邊嘅話咧，其實喺我嘅角度嚟睇，我係非常之中意呢種咁嘅戶型嘅。咁你話我去揾缺點，新樓我都揾唔到缺點。如果係覺得佢有缺點嘅觀眾朋友，你可以喺評論區話俾我哋知呢層樓佢嘅缺點到底喺邊度。你可能會話咁佢樓下又冇呢樣啦，冇嗰樣啦，隔涉啲啦。係啊，去買嘢唔方便啦。其實咧，我哋睇翻即係真實咁睇翻。半山豪宅，周圍嘅半山豪宅都好，佢到底幾多樓下會開商鋪嘅？
係咪？你可能都係要行幾步移步過去消費嘅啫。一般嚟講，呢啲地方都會比較幽靜少少嘅，係嘛？咁你係都要話呢套樓嘅缺點喺我嘅眼中睇嘅話咧，就呢啲位置啊，可能唔夠靚仔嘅，要搞翻乾淨佢。咁啊，到時可以叫發展商幫你搞翻乾淨佢。係啦，即係按我嚟睇嘅話咧，我睇到咁多啦。咁啊，如果你覺得我講得唔夠嘅，歡迎我哋觀眾朋友喺評論區話俾我哋知呢層樓佢嘅缺點到底喺邊度啊？可能會有啲人介意14啦，就係為咗係咁啦。呢個唔緊要㗎，即係你可以諗到嘅缺點話翻俾我哋知，因為我哋未必做得足㗎嘛，係咪？咁要買呢層樓嘅觀眾朋友，講唔定咁啱睇到嘅留言，係咪就知道咗呢層樓嘅缺點？哎呀，及時收手，係咪？咁啊幫到人啦。係冇錯。嗱咁啊，我就接翻你頭先講嗰個，你話樓下冇乜嘢，其實咧可能嚟睇過呢個6期嘅觀眾朋友或者啲客戶咧就知道6期咧其實佢係有個商業綜合體嘅，總共係有3排3棟樓嘅，係好大下嘅。未來嘅話，呢個嚟十里人灘呢個流巴車嘅話，終點站會喺呢個6期停靠嘅，同埋咧佢嗰個商業綜合體咧，依家發展商咧就已經起好咗主體㗎啦，依家咧就喺度裝緊玻璃嗰啲嘢嘅。同埋咧，同時咧，佢亦都喺度揾緊招商，但係咧，應該就係依家入住嘅人數唔係好夠，所以咧就招商暫時未招到咩。我好似見到你依家就係得一間便利店啫，所以慢慢咁嚟咯，慢慢會越嚟越開始旺。你如果話佢呢度咧，真係變到好旺，唔會門庭若市咁樣，一樓下全部都係人咧，唔會。我估計。即係呢啲咁嘅幽靜嘅環境，即時打破咗。你可能分分鐘買完之後你都唔想住。係啦，你分分鐘就不如住翻香港，想要呢度啦。不如住翻澳門，冇錯，係咪？不如住翻市區。係啦，嗱咁我哋呢個地方咧，主打就係一個環境同埋一個空氣同埋一個休閒嘅就唔可以攞市區攞嗰啲鬧市區嚟同我呢度比，咁係冇任何可比性嘅。觀眾朋友咁我哋就再總結翻啦。嗱呢層樓咧，佢係一個維港半島嘅6期62座嘅1單元嘅1401嚟嘅14樓，總高係31層嘅，方向咧就係南偏少少東嘅，呢個方向絕對係靚啦，南北對流，4房2廳2衛雙南北雙露台，建築面積係149個平方米嘅，價格嘅話，佢原價呢套單位咧，佢嘅原價係2147657蚊，咁依家咧發展商攞出嚟搞大價，我哋之前拍過樓上24樓都賣咗噶啦，搞大價就呢一套14樓咧，佢依家一口價格係1584382蚊嘅，1584382蚊，100零萬就可以擁有一套。我認為嘅一個 dream house 嚟嘅佢其實入邊嘅戶型咧係嗰個193個縮細版，但193咧佢係向西邊為主嘅。係啦，咁呢邊嘅話咧係向南邊為主嘅，兩個戶型佢嗰個價格我睇落都好似相差並不是好大。即係睇翻自己有一個預算同埋自己嘅一個要求睇究竟係乜嘢？呢邊咧就係南北對流，一定唔會西晒一定係冬暖夏涼嘅。所以觀眾朋友，如果有興趣嘅，可以嗱聲聯繫我哋上嚟實地去睇下究竟呢一個單位係咪你嘅 dream house？我講得幾靚冇用，都係要大家上嚟睇，好嘛？其他咧就唔多講啦。如果你中意我哋呢個頻道，亦都可以繼續咁訂閱我哋，我哋會陸續去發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房源或者生活片段俾到大家嘅。最後，認準屋企棟，買樓輕鬆。多謝各位。